早期其實啱啱開始品牌嘅時候咧，蠟燭喺呢一行裏面都比較受歡迎啲嘅。其實近年咧，香水啊或者調香嘅部分咧就會多咗嘅。咁所以我哋自己都會有做一啲調香課程啦，就兩樣嘢係可以 mix and match 去融合翻咯。咁啊擺落去我哋自己獨家嘅蠟燭度，咁所以個味道你就出邊揾唔翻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， 我嘅品牌係 Peaceful Candles。我哋品牌本身咧就係做一啲蠟燭啦、工作坊為主嘅。其實我哋就希望透過我哋工作坊可以療癒到大家心情嘅一個時間嘅。疫情嘅時候真係太得閒啦，咁所以咧就去揾一啲興趣班啦，去啲工作坊去試下。咁點知一整咧就中意咗啦。最初做呢個品牌嘅時候咧，其實大概用咗10萬蚊左右啦。由報讀一啲專業啲嘅課程啦，到開始租工作室啊，添置一啲工具嘅話，大概係呢個價。因為我哋工作室大概就可以容納到10零個參加者嘅，咁但係我哋自己都會有一啲可能包班啊，到佢哋嘅一啲工作室啊，或者一啲場地去教班咧。最多嘅時候一次過有60幾人可以一齊教。賣產品方面咧，其實反而係賣得最多嘅係一啲最簡單杯裝嘅蠟燭多啲嘅。因為有我自己之前有擺市集啦，咁其實好多客人都話：咁靚嘅蠟燭，我拎到翻屋企唔捨得點。之前有一次係對我哋團隊嚟講比較大挑戰，就係我哋構思到完成交貨，交咗700幾支蠟燭出嚟，1個禮拜內完成晒，即係幾個導師喺度咧，好似24小時運作咁樣樣。咁最後係按到 deadline 完成到嘅，所以但係都辛苦嘅，但係覺得個滿足感好大咯。咁我哋自己有2種香味去創作咗出嚟嘅蠟燭產品啦。咁一個叫做 Joy， 咁其實咧 Joy 就係一個血橙氣泡酒嘅味道嚟嘅。咁另一個咧就叫做 Dream 啦，咁係一個沉香嘅味道為主嘅。咁當初設計咧就係想喺一個小木屋啦，喺森林裏面好放鬆、好 relax 嘅感覺。之前都有客人同我講咧，話佢本身有啲失眠嘅感覺。咁當日點完之後咧，佢喺個廳度咧就瞓咗1個晚上啦，所以咧。佢翻嚟話俾我知嘅時候，我其實都好開心。原來我哋嘅產品都可以幫到佢哋嘅。